Hello，各位觀眾，娜姐嘅觀眾你好啊！我而家係處於三藩市嗰度，距離 LA 事發嘅現場係好遠好遠，但係呢度好平靜咯，所以我就作出咗一個占卜，請大家留意收睇啦。我而家咧係身處喺一個美國啊，三藩市。咁多謝好多各位嘅香港嘅親戚朋友啦嚟關心。咁我為着咧呢一單，即係大家都好留意呢一個三藩市暴亂嘅問題啦，同埋發生咗喺 LA 嘅地方啦。咁我就為着呢一單嘢咧，就開咗個牌睇下究竟發生啲咩事。咁咧，我就見到咧，其實而家嘅狀況咧，真係好應景。佢哋兩個之間嘅關係啦，即係呢個馬斯一之後同特朗普本身係好 close 噶嘛，好嘅朋友嚟嘅，係一個 partner 嘅夥伴關係。但係已經已成過去，跟住已成過去之後就發生呢一個動亂嘅事件啦。咁究竟要搞幾耐咧？睇嚟真係要可能搞到今年嘅冬天都仲係喺度唔穩定啊！成個狀況都仲係有問題，會有好多突發嘅嘢發生咯。咁我都有問到啦，特朗普同三藩市之間嘅關係啦，咁都係出嚟都係一個大家都其實都係拗頭嘅狀況咯，同埋係我覺得未有決定嘅，但係咧最白熱化應該係喺今個月嘅20零號嘅時候咧，會有一個好爆炸性嘅嘢發生咯。咁我呢個就係問到咧，究竟呢個爆炸性嘅發生係乜咧？果然真係不出所料，即係會有好多嗰啲動盪啊、動亂啊，同埋真係會有擦槍走火嘅問題發生。咁呢個係關乎於佢哋嘅抉擇咯。咁呢個抉擇係真係兩難嘅。冷熱係永遠都好難共同於下埋一齊嘅。咁真係可能要作出一個好大嘅讓步啊，咁先至大家可以妥協咯。真係會強硬嘅，好多樣嘢，會有好多，我覺得真係唔排除有好多暴力啊，嘅傷人嘅嘢發生。